线天不飞。刘德华受伤要停工9个月，令好多人非常心痛。华仔的好友和好多市民都想在这个新年送祝福给他。华仔，你今次受的伤和你身体上的那种痛，虽然我们不能够帮你分担，不过我想你知道我们好多好多好多嘅人其实都默默咁样去祝福同埋支持紧你。Hello， 华仔你好啊，知道你唔舒服喺医院，唔紧要噶，努力加油，我哋会支持你嘅。我系姜彤，我为你祈祷，祝佢早日康复啦，身在力健啦，帮你加油，祝你早日康复，身体健康。我哋80年代已经睇你嘅戏，听你嘅歌噶啦，早日康复，等紧你啊。哎，华仔，希望你咧就早日康复。少少少少嘅损伤冇乜所谓嘅，我知道你有好硬颈嘅。祝阿华仔早日咧康复啦，你落嚟咧，我送翻支菊花俾佢。佢啲 fans 成日同我买花嘅。华仔祝你早日康复啊！佢咧帮咁多人咧，同埋做咁多好事咧，希望佢能够咧，即系快啲好翻，逢凶化吉。Hello， 华仔，当然祝你新年健康啦，我哋全世界人支持你噶。你安心休养啦，华仔华仔保重身体啊，钱财生活物啊，身体健康啊，祝华哥哥身体健康，新年快乐。华仔好大一份人咧，就系我哋担心佢嘅同时，佢会忧心我哋有几担心，咁我哋爱佢咧，佢又会俾翻好多爱我哋。Andy Lau， get well soon， 祝你早日康复，快啲可以开翻演唱会。华仔祝你早日康复啦，祝你新年快乐，身体健康，快啲好翻。华仔加油啊，一定会好翻嘅。华仔祝你早日康复啊，恭喜发财，新年健康，早日康复，快啲好翻。你天天食饭喺度，恭祝你鸡年行好运，一切顺利。希望你能够好好咁静心去休息，我哋会更加珍惜你。更加支持你，同埋更加愛惜你。好多人喺屋企等緊佢嘅。We love you， 快啲翻屋企啦！